今日我哋會進行針對斑馬線嘅執法行動。一開波，我會上去上面進行錄影觀察，而你就喺前面埋伏啦。收到，紅 Sir。有車駛近，白色 TK243，準備啦。TK243收到。佢冇停車，同我截停佢。收到。司機，咩事啊 Sir？你頭先駛過斑馬線冇停車先讓行人喎。我過嗰陣啊，佢都未出嚟。司機抗辯。收到，等我睇下 VAR 先，即時重播。VAR 結果，行人先進入斑馬線區域，司機違規。收到。嗱，睇過片啦。斑馬線不讓行人，記3分，車牌、身份證。阿 Sir 有冇搞錯啊？喂，做咩？唔係喎，頭先我行嘅時候佢都未行出嚟。司機，你唔好咁牢嘈，過嚟睇下片段先。經過精密嘅影像分析，嗰個行人前腳已經進入咗斑馬線嘅區域。瀨嘢啊！今次段片影得咁清楚，下次都係早啲停車啦。冇錯，下次早啲停車，禮讓行人就冇事啦。